我哋挑戰行晒香港四大徑。啱啱見到發哥啊！發哥喺嗰度，我同我影咗張 selfie 啊！我上得山都中意發哥啊！早晨，一朝早8點幾，我哋挑戰行晒香港四大徑。哇！而家喺城門水塘主壩有車啊！我哋而家喺麥理浩徑針山嘅山口，呢度就係針山啦。針山開波趕到勁起點。好想找個地方抗逆流，加速1秒就分前後，安多芬繼續使我汗流，從來無人停步，戰勝秒速不退後，拿回頭，存在要靠我奔走。入夜啦，剩有2K 左右啦。到咗太平，係啊，到咗凌霄閣啊！耶！我哋逆走港島徑完咗啦，可唔可以影下你隻錶啊？係幾耐啊？因為冇停錶，有冇睇到啊？10個鐘頭34分鐘。哦耶！有冇完成？耶！好，今日嚟到南涌啦，逆就呢個衛順徑，開時間先。逆順徑啦，嚟到開波啦，距離8仙嶺仲有接近3個鐘啦。咁而家10點半，上到8仙嶺第一個山峰，究竟好靚。行到第2個峰啦，雙子峰，就行去第3個山峰啦，彩和峰，到咗8仙嶺拐李峰，第6個峰果老峰，過完8仙嶺仲要繼續上呢個黃嶺嘅其實呢度可以見到學鬥水。好啦，嚟到九龍灣山啦。青春的你步走冇盡頭，只想找個經濟。完咗今日嘅衛順徑逆走半走啊！仲有大半年咁啊，留翻下次再行啦。今日係會逆走衛順徑下半段嘅，見到衛順徑嘅標距柱啦，050。今日嘅目標去到 W000啊，希望7點前完成啦。佢行咗2個鐘頭45分鐘，終於嚟到五桂山啊！行咗啱啱好17K 啦，而家嚟到油塘啦，嚟到藍田站啦，用咗3小時44分鐘，唔停標嘅。咁而家喺藍田站買咗個黐飯，停標啦，仲計緊時間。請勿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到咗孖崗山嘅山腳啦，而家開始呢一度天梯嘅開始，會上300幾米，接近400米，係令人聞風喪膽嘅。跟住寫住88，行咗800級樓梯，未到，去到957，終於見到平路喎，明明先，耶！搞掂咗孖崗山，上完個孖崗山，我落山，好感動啊！終於逆走完衛順徑46分啦，行咗30.97米啊！係，走啊，搭巴士走。
中環走。今日會挑戰埋極走麥理浩徑，極走即係起點啦。Let's go！ 到咗仙浦湖天景行啦。喺麥理浩徑上緊大帽山，終於見到後面嘅大帽山，標距住麥理浩徑147啊！終於到麥理浩徑嘅大帽山啊！行咗4小時54分鐘25.46 km 入屯門麥理浩徑嘅起點。好，今日逆走呢個麥理浩徑嘅下半段啦，而家嚟到筆架山啦。好，啱啱喺獅子山出嚟之後咧，繼續行啦，跟住終於嚟翻上個禮拜嚟到嘅恒益商店啦。好，嚟到昂坪平原啦，有人玩滑翔傘啦。好，而家行到去麥理浩徑嘅第4段啦。哇！估唔到有一日我都要跑沙灘啦。講多次。好，呢度就係梅窩碼頭啦。前邊咧，行前啲咧，就係4徑嘅終點嘅象徵個郵筒啊。最後終點就係呢度，耶！到咗梅窩鳳凰徑嘅入口啦，而家開始上山。隻都石壁水塘。石壁水塘。哇！呢段路咧，勁似去咗一啲侏羅紀世界、亞馬遜叢林咁啊！係咁去分流。行到嚟分流啦，呢個分流都好多回憶。之前嚟過幾次露營喺度，哇！而家去緊2澳嘅途中，經過呢條鳳凰徑，山傾瀉照顧。哇！真係有山傾瀉。嚟到2澳陣陣嘅牛屎味。Hello， 早晨。係啊，哇，咁犀利嘅！努力，辛苦你哋啦！成功逆走鳳凰徑上半段，由梅窩行到去石壁，再去到分流，再去到大澳。停標先，用咗6個鐘左右，行咗34 K。後日就會再翻嚟啦。又翻返嚟呢一度啦。到咗張山啦，停一停。啱啱見到發哥啊！發哥喺嗰度，我同佢影咗張 selfie 啊！見到發，好犀利！我而家講唔到嘢啊！哇！啲人話上得山都終遇虎，我上得山都終遇發哥啊！好開心啊！無憾啦！喂，我哋行到嚟昂坪啦，天壇大佛就喺呢度啦。好，告別呢個昂坪啦，而家就出發去鳳凰徑咯。咁啊，好特別啦呢條路，因為可以望住個昂坪翻落嚟。到咗心經簡林啦，心經簡林。好，打大佬啦，上鳳凰徑啦，上鳳凰山啦。而家喺山度上緊呢個大東山啦，4徑全走逆走嘅最後一個山。終於
上到嚟大東山。咁而家喺大東山嘅山頭咧，有好多呢啲屋啦，啲人戲稱呢度係叫做天空之城。好，咁而家喺大東山落緊雨啦，係咪先嗰啲啊？下面山上面放落去，而家上火車，行去梅窩碼頭。Let's go。行緊去梅窩，仲有最後1公里。我呢個廢人都可以完成到，呢個世界冇人完成唔到啦。